Thank you。佢哋打破唔到香港嘅紀錄添，香港嘅紀錄咧係我哋唱完，佢哋都未玩完呢個任務。下一次你哋俾心機，因為啲朋友咧平時冇做運動，你知唔知睇草蜢演唱會係 sports day 嚟嘅，係運動日。你冇翻咁上下體能咧，係唔可以睇草蜢演唱會。係咯，所以睇得草蜢演唱會嘅啲觀眾朋友，全部都係身體健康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身體一定要健康嘅，係啊，即係做運動咧多啲，做運動咧就會健康啦。你睇下我嗱，我哋咧今年入行咧，草蜢成軍就40週年啦，40年，我哋條腰仍然都係保持住呢一個尺數31寸，O 唔 OK 啊？滿唔滿意啊？呢啲咧就係做運動嘅效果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大家想好似我呢條腰咁靚咧，記住要多做運動同埋多聽草蜢嘅歌，咁咧就身體健康啦，明唔明？你唔好笑啊！你坐喺度，睇下呢個哥哥仔，我係咁講，你係咁笑嘅，記住啦，只多啲聽草蜢㗎啦，知唔知啊？睇多啲草蜢演唱會咧，我肯定你咧今日跳完之後翻去瘦2磅嘅，信唔信啊？嗱，真係冇呃你，唔會氹你，係啊，真係唔係呃你㗎。咁其實咧真係嘅，我記得上年啊，應該係上年定前年啊，我唔記得咗，差唔多成年前啦。咁啊，我哋喺度開完演唱會啦，咁啊。闊別咗1年啦，咁啊又喺傑仔度有個身體狀況啦，咁我哋原來都休息咗1年。咁今次呢個演唱會對我哋嚟講咧非常之重要嘅，咁係一個即係同大家一個 reunion 啦，同埋一個 rewind 嘅一個演唱會嚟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遇到好多問題嘅時候咧，或者工作上有好多嘅困難咧，咁我哋都係有時咧會堆積得好堆積如山咁樣。但係你要好多壓力啊，你要記開心啊！草蜢嘅有一隻歌，你永遠如果一遇到工作有唔開心、有壓力嘅時候，聽一聽，你就會即刻成個人鬆綁㗎啦，就好似落嚟呢一隻歌咁樣，叫做暫停開始過。